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三杯雞。嗱，呢一個三杯雞咧，事先聲明啊嚇，唔係你哋食開嗰隻台式三杯雞，即係一半啦嚇。咁啊點解唔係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屋企咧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唔中意食9層塔㗎。冇錯，我哋屋企咧4丁友啦嚇，得阿太嫂中意食嘅啫。平時我都會煮下俾太嫂食嘅，咁啊但係今日咧。呢一個餸啊，我哋3票對1票，於是乎咧，我哋舉腳手頭身贊成咧，就係唔落9層塔嘅。嗱，我唔知你係咪啊嚇？如果你係嘅話咧，咁你真係要睇下呢一個食譜啦，好易整嘅啫，即刻開始啦！首先我哋處理下嗰啲雞件先。嗱，呢一啲咧就係我喺街市買翻嚟嘅。咁其實咧呢一啲咧都係冰鮮雞嚟嘅啫，咁啊，但係我就已經咧係叫嗰個鋪頭咧幫我斬件㗎啦。OK， 咁咧嗱，有好多人咧做呢一個三杯雞咧，有機會佢淨係用呢一個雞扒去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連埋骨去煮咧，係會香好多嘅，同埋咧啲肉係會嫩啲嘅噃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試下嘅話咧，你可以今次做呢個三杯雞咧，就係整連埋骨嘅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啊連埋骨，我哋點樣去清洗咧？嗱，呢一個方法咧就係我嗰陣時跟呢個法國廚師學嘅，你可以睇下啱唔啱用啦。好，而家去洗一洗先。嗱，我嗰個法國廚師教我點做咧，佢就係首先咧開咗個水喉水啦，就沖一沖佢，簡單咁沖一沖先。咁然後咧你要做啲咩咧？裝滿佢先，跟住咧開個細水啦，然後就一路咁樣喺度沖個水，沖到咧嗰個水咧係好清澈透明咧，佢就話呢個雞咧係乾淨㗎啦。嗱，因為呢個係外國人嘅做法啦嚇。咁通常我哋尤其香港人啦嚇，要快㗎嘛，咁樣哇咁 hea 咁樣唔得啦咁樣。我哋都要捽下剩啊咁樣，即係用隻手去洗啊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咧呢一個方法咧，嗱我兩個方法我都試過。呢個方法咧其實係會令到啲雞咧即係冇咁容易整爛佢啊。你明唔明白？即係我哋心急啊嘛，咁我哋會捽咧，咁可能啲皮會離開咗嗰個肉啊，跟住有啲肉碎啊剩啊，即係會可能整爛咗啲雞件咯。呢個方法咧係會耐少少嘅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好似保護到啲雞咯。咁啊，睇下你想唔想試下啦嚇？有啲齋啲咁樣整出嚟，梗係唔要啦嚇。好啦，話咁快啫，經已咧好乾淨咯喎，你自己又真係可以望下嘅，又真係好乾淨咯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晾一晾嗰啲雞，擎一擎水，咁我揾個筲箕咧就裝住。咁你可能話喂，點解唔成個水倒落個筲箕度啊？因為咧佢亦都有一啲渣喺個水入邊，咁於是我又唔想要埋嗰啲渣喎，因為佢會攝咗喺啲雞肉度，於是咧我就會逐件攞出嚟，咁咧你就再會乾淨啲啦啲雞。嗱，我哋用呢個方法咧，嗰啲皮咧就冇咁容易甩出嚟，我覺得真係幾好嘅，我自己試咗之後，好晾住佢，放埋 1-2 corner， 等佢擎一擎水先，我哋切埋其他配料。今日咧我又輕機啦。我唔記得咗咧，喺啲雞度要搞少少嘢。嗱，擎緊嘅時候，咁滴咗啲水啦，倒一倒先。用翻嗰個兜，要做少少嘢。我又唔鬼記得咗，真係激死嘅。我哋咧要落翻少少底味俾嗰個雞，就係一啲鹽啦，唔使太多，啲咁多就得啦。撈一撈佢先。好，跟住照做翻呢一個動作，由佢咧喺度擎一擎水㗎嚇。唉，真係成日都輕機。點解會咁嘅咧？係咪要時候食翻啲補品咧？個腦有冇介紹啊？好，切嘢。嗱，呢啲咧全部咧都係我自己整色整水嘅嘢嚟㗎嚇。OK， 包括有呢一個菠椒啊、紅洋葱啊咁樣，我哋切咗個洋葱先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切開啦。咁然後我咧就會整咗啲細楷嗰啲出嚟先嘅，因為咧你即刻一切嘅話咧，佢哋會好細楷都會分開一半啊 ，size 唔靚啊。咁我會切到佢差唔多大嗰啲先至再掹出嚟嘅，咁樣咧個 size 佢哋就會差唔多啦。跟住切椒椒，呢啲我就唔要啦，留翻起佢啦嚇。咁我又唔使用太多嘅，呢啲又留翻起佢啦，可以。嗰啲又切走佢先，3個人啦。好，綠色又唔需要太多啦。呢啲留翻，
跟住再做多兩樣，咁啊就係呢個薑啦、薑片啦，同埋咧呢個蒜頭嘅。OK， 咁咧我哋咧做完呢啲薑片啊、蒜頭之後咧，記住用保鮮紙包實佢，因為咧佢好容易咧就會乾啊，乾咗就冇味噶啦。OK， 搞掂，可以煮噶咯喎。喺未炒之前，我想問下你，知唔知道咩叫三杯雞呢？咁我相信未上過網啊，冇聽過人講啊，未食過都好啦。你就咁聽字面咧，都大概知道呢個三杯雞係點嚟㗎啦。冇錯啦，咁啊就係咧用三杯相同份量嘅調味料去煮呢一個雞㗎。咁啊，但係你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嘅色彩啊，滲入咗唔同嘅煮食技巧之後咧，其實呢個三杯嗰個調味咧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版本㗎啦嚇。咁啊當然有內地嗰啲版本啦，亦都有咩嗰啲好古代嘅版本啊，又或者係台式嘅版本。我相信咧大家最熟悉咧就係台式個版本啦。我今日咧用嗰三樣嘅調味料咧，其實係近呢一個台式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個廚房咧有成支嗰啲黑豆任油膏啊，用咗一次。仲有好多剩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就用呢一個黑豆任油膏去做其中一杯嘅調味料啦嚇。咁其實基本上我諗最緊要嘅一個調味料咧係要有酒嘅。咁啊用啲咩酒咧？咁有人話米酒啊最好，今日我就用米酒啦。第二有啲人話內地嘅咧可能會用茅台去做嘅喎，我聽聞過。咁亦都咧有人用白酒去做嘅，咁其實最緊要就係酒，但係 up to 你咧想用邊一隻酒嘅啫。嗱，除咗頭先我講嘅黑豆任油膏之外咧，你可以用生抽去代替嘅，冇問題嘅。調味料就鹹啦，跟住有酒嘅味道啦，同埋第三杯咧就係油啦。呢個油咧通常咧都係麻油嘅，麻油多嘅，咁所以你哋自己去揀選自己邊三杯嘅調味料啦。OK， 我哋開始咯噃，着咗個火，燒一燒熱個鑊先。好啦，個鑊咧都開始有啲熱啦。好，第一杯用咗我個女嗰啲杯啊，方便啊嘛。落少少麻油先，落一半啊。嗱，今次我選用咗麻油嘅，跟住我哋就爆香啲薑，中火啊用，唔好太大火，爆香啲薑先，跟住再爆香啲蒜。嗱，有啲人咧會話嚇你咁少蒜頭嘅咁樣，我又覺得我想食到其他嘅味道，所以啲蒜頭我會少啲嘅。你想落多啲蒜頭多啲薑咧 ，up to 你啊嚇，冇問題㗎 ，OK 嘅。好啦，爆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較翻大個火，就去中大火，咁然後咧喺個鑊度將嗰啲油啷一啷個鑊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要放啲雞落去咯喎。好，放咗啲雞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由佢喺度煮啦。中大火去煮，咁咧我哋擺到唔喐幾耐咧，大概咧分零2分鐘到啦嚇，因為咧我哋想將個雞咧煎一煎到佢有少少啡色㗎嚇。OK， 咁我哋等一等咯。好啦，咁我啊煎咗咧分零2分鐘啦。咁啊另一個原因點解我哋由佢喺度煎咧？因為如果你一放落去，跟住就兜咧，嗰啲雞肉咧係會黐咗喺個鑊度咧，咁啊跟住咧你咧就會真係骨肉分離啦，到時。而家你俾佢煎一陣咧，佢就有呢個梅納反應咧，咁佢又唔會黐個鑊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啦，會好靚啦。我哋咧唔使兜得太多嘅，我哋想咧 keep 住嗰啲雞喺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我哋嘅蔬菜咯喎 ，keep 住中大火兜下啲蔬菜，好 very nice。然後第二杯米酒，哇，正啊！Pokemon 嘅朋友好開心啊嚇！好啦，輕輕兜一兜，跟住呢一個，哇靚啊！Pokemon 朋友又開心啦，耶！黑豆任油膏喺呢度，倒落去先，跟住咧落埋冰糖，兜一兜佢啦。嗱，去到一個位咧，假如你覺得喂好似唔係好夠色咁樣喎，你可以咧落翻啲咁多老抽嘅，俾翻少少色佢，咁咧嗰個感覺又好似好味啲啦。唔使太多㗎，千祈唔好太多。同埋呢個老抽咧，唔係一定要落嘅。好，跟住較去呢一個中火，冚蓋，咁啊煮佢咧，大概咧10分鐘啊嚇，10分鐘。因為咧，我哋頭先個雞已經煮咗一半啦。如果你煮太耐嘅話咧，佢會係韌嘅10分鐘。但係千祈咧喺呢10分鐘咧，
就唔好揭開個蓋喎。OK， 唔好話睇下先咁樣，10分鐘，跟住翻嚟再搞。好啦，10分鐘開嚟見下人先。哇，正啊！哇，再兜一兜佢。perfect 啊，咁多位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記唔記得仲有半杯麻油啊？倒埋落去，再兜下佢。熄火，食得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好開心。呢啲汁撈飯，喂，嫩滑啊，正啊，超好味。嗱，再講多次，你覺得呢個好似台式嘅三杯雞啊咁樣，我點解冇落9層塔嘅咁？我驚大家 miss 咗啊開頭。我都講咗啦，我哋屋企有4丁友，有3個人唔中意食，太嫂梗係冇份啦今次。下次煮翻一個有9層塔嘅台式3杯雞啦，唉，就係咁啦。好容易做嘅啫，呢一個家常便飯啦嚇，記住試下啦噃，亦都要記住另外一樣嘢，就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